用咗之後咧，就真係好明顯咁樣滑嘟嘟咁咯。嗱，好明顯㗎！我呢個面膜咧，佢係韓國生產嘅面膜嚇，咁佢入邊咧有一種酶叫做木瓜酶。咁樣咧，然之後咧，佢可以點樣咧？佢可以將我哋皮膚咧氧化同埋我哋嘅毛孔邋遢嘅嘢咧，我哋平時搽咗乜嘢啊？我哋平時搽咗嗰個防曬嘅、隔離嘅、化妝嘅，我哋啲皮膚好暗沉嘅，你哋可以一個星期用佢2到3次。就算你平時唔化妝，你出街嘅話都會有啲灰塵啊入咗你啲毛孔入邊，就會塞住你啲毛孔，之後會變大，跟住會有變嗰啲黑頭痘痘就會生咗出嚟，跟住用呢個面膜嘅話，佢呢啲睇下呢啲泡泡啊，就會產生呢啲泡泡，就係佢會吸咗你啲毛孔嗰啲垃圾。佢越多泡咧，就證明咧你用咗之後咧，你不斷咁樣去打圈啊，佢越多泡咧，佢啲嘢咧就會越邋遢㗎啦，你睇清楚。冇錯，跟住同埋咧，你就係因為佢吸咗你皮膚入邊嗰啲邋邋遢遢嘢，所以佢就會產生好多嗰啲泡泡出嚟嘅，所以佢就係會啲泡泡就會越嚟越。你睇下嗱，我哋之前買係幾多錢嘅？知道嘅朋友仔打出嚟啊！嗱，我打咗咁多次，佢都仲有咁多泡，就證明咧我對面咧係好邋遢㗎，好似磨砂咁樣啊！係啊，你而家好似你咁咧，你搓完晒之後咧，跟住你已經唔使再搓㗎啦，跟住你等佢去吸收，因為佢2次發泡嘅時候咧，就等佢去吸收。吸收啲精華入去，攞個紙巾過嚟俾滑嘟嘟㗎啦。嗱，你等下，我俾佢再吸收、再氧化我嘅皮膚。咁如果你話你之前買過我嘅呢個面膜嘅，你自己可以試下，因為新年初咁佢已經講好㗎啦。佢話99蚊2包係咪？之前係幾錢一包嘅？之前係？你之前唔係佢99.9係3包，你之前俾到人哋係4盒。嗱，你睇下佢再次啊啦，佢再次喺度氧化緊我對面啊，用木瓜酶嚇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呢一款啊，我哋呢一款面膜咧，佢係起到乜嘢咧？佢係諾貝爾獎嘅提名啊，上過諾貝爾獎嘅提名啊，你可以查下，我唔係話吹水㗎，我喺呢度講得啊。我話冇錯。所以直播間你話你想要一款咁樣嘅面膜嘅，佢係專攻線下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想俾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就想試下。阿愛萍姐話佢買4盒，佢買嗰陣係4盒。咁我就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兩面邋唔邋遢？你哋兩面多唔多黑頭？你哋正唔正值青春期？正唔正值中年期？你哋搽唔搽防曬嘅？搽唔搽啲美白霜嘅？搽唔搽貴婦膏嘅？兩面係咪會皮膚會差啲多嘅？係。你一個星期你可以搽下，可以咧淡化我哋嘅角某質某層。淡化我哋嘅斑某斑，淡化我哋嘅毛嗰啲即係細化我哋嘅小毛小孔啊，然之後咧白咗一個維度嘅，即刻白咗一個維度嚇。嗱，愛萍姐都係㗎，愛萍姐個用咗佢都話係。姐姐，即係我用咗之後咧，真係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啊嗱，黃㗎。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對面啊嗱，我即刻可以俾你睇睇我對面㗎啦。光滑好多㗎，你用濕紙巾啊嘛，用濕紙巾嚟抹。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對面啊嘛，我而家睇睇。佢係會即時用完之後嘅話，佢塊面係會提光咗一個度上去嘅，即係睇起身你用完之後就會感覺呢塊面係白咗啲，有冇區別咗啲？有冇區別？有。你哋自己㗎，你哋有冇區別？有冇區別啊，梁仔？有啊，你右邊係白少少。嗱，好明顯啊！我喺屏幕上，你俾我睇睇，因為你未吸收完啊，光咗一個度啦已經。啊？你未吸收得晒啊！嗰邊面係即刻光啊！即刻光，任何人買都係光嘅。今日咧，咁因為我開始啊，男人有冇效果？有啊。平時嘅話咧，我係習慣啦，我洗完頭之後咧，跟住我就攞呢支嘢搽啲上塊面，跟住捽乾淨塊面之後咧，跟住等佢再出泡我就開始沖涼啦。沖完涼之後咧，我沖好晒個身。咁一般嘅情況下，我沖身啊，跟住同埋捽泡啊，我都要6-7分鐘噶嘛。沖完晒之後再洗塊面，跟住洗完之後 OK 晒啦，一個沖涼。嗱，冇好鳩平嘅，只有好閪平嘅咋。咁今日咧，因為新年新開始，咁今日咧我係迎財神嘅，所以今日咧阿小圓姐姐響佢哋申請咗20份，因為後邊咧只能夠係99蚊3份嘅嚇。咁我叫佢咧再送多一次，申請咗20份就得20份，因為啱啱開始。咁佢哋咧仲未改條鏈接，就20份。99蚊就4盒，就等於25蚊一盒。我再送多一個試用裝俾你。如果呢個試用裝你覺得好嘅，你留低；唔好嘅，你退翻晒俾嗰個廠家就得啦，好唔好？99蚊，
韓國進口，有個乜嘢嘅提名咧？諾貝爾。仲有咧，佢可以第一次用就可以白出一個維度、亂出一個維度嘅面膜，用咗之後水乳精華液照上好唔好？一次用一盒啊，一次唔使用一盒。你按你自己嘅需要，一盒咧可以用好多次噶啦。用好多次啊，用好因為多次啊，我已經有啲人話用過。佢就係用比較少塗薄薄地，已經係出到好多泡泡嘅，就要將你啲皮膚嗰啲垃垃圾圾清咗出嚟㗎啦，所以你唔使用得太多㗎。女人每一次都要用噶，每一個星期啦。我準備上啦喎，上啦喎。